大家好，今日係5月10號啦。呢期視頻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帝痔蟲點樣去防治。乾貨嚟嘅，點收藏視頻啊！我哋每年嘅帝痔蟲危害咧都係比較嚴重嘅，如果處理冇好咧就會失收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防治好帝痔蟲。咁我哋點樣去觀察帝痔蟲呢？第一好緊要嘅一步照過嚟。我哋就揾嗰啲陰暗嘅石頭陰暗嘅石頭我哋過來包落嚟，輕輕咁搖下，睇有冇。如果有帝痔蟲嘅成蟲咧，佢就會飛㗎，佢就會飛出嚟，好似蚊子咁嘅。不過咧，佢就同蚊子有啲差別。如果有嘢飛咧，你就要注意啦嚇。所以咧，如果發現有飛嘅，我哋點樣去防治咧嚇？我哋即時就要去打蟲噶啦，速殺加殺卵噶，知道未？速殺加殺卵，但係你打刺冇得噶喎。平時有啲朋友講，哎呀，我都已經打得好濕啦，水量好夠啦，點解佢仲係有帝痔蟲嘅咁？帝痔蟲咧，佢就好似雞乸一樣，一鬥雞蛋咧，佢孵出嚟咧，佢唔會係一齊出嘅，佢係今日出2個，聽日出1個咁樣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打藥，就算你打得再濕，你就係打死目前嗰批嘅帝痔蟲成蟲，但係咧聽日佢又出嚟咧，所以你就冇用噶啦。所以我哋隔3天又再去復打，咁樣打2-3次咧就 OK 噶啦。再有我哋又可以嗰啲落果如果地上有落果嘅，我哋就搣開。如果係有帝痔蟲咧，佢就會喺入邊嘅。但係嗰啲咧，你就好難打得佢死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觀察石頭就係最好嘅方法啦。我哋觀察石頭如果見到有成蟲飛咧，我哋即時去打藥。所以大家平時多啲去睇特別係落雨天落過雨之後，石頭同埋太陽大嘅時候，我哋去陰暗嘅石頭去觀察踎落去慢慢觀察。所以呢個方法係監測帝痔蟲個蟲期係最準嘅，因為每個果園嘅蟲期冇一樣嘅，所以平時嗰啲我哋地方公佈出嚟嗰啲嘅蟲期，只可以講係參考，每個果園嘅蟲期係冇同樣嘅，所以我哋咁樣去檢測咧就係最準確嘅。呢啲荔枝你係咪？叫位粉絲睇睇，呢啲係中果嚟嘅，開始延伸啦。就咁呢個視頻收藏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年年大豐收。